大家好，今日我哋會學習點樣記錄存貨。存貨係公司嘅一個重要資產，記錄得好，先知道公司有冇賺錢。大家準備好未？一齊嚟睇下點樣記錄存貨啦。存貨係咩嚟呢？簡單嚟講，存貨 inventory 就係用嚟作轉售賺錢嘅貨品，亦稱為 goods 或者 stock。公司向供應商以成本價購入貨物，稱為購貨 purchases， 然後將存貨以售價轉賣俾顧客，稱為銷貨 sales。存貨係資產，因此增加會 debit， 而減少就會 credit。試諗一諗，如果將 purchase 同 sales 記錄喺同一個 inventory account 裏面，譬如以13蚊買入一件貨，然後再以29蚊賣返出去， inventory account 就會有咁嘅入賬。咦，同一件貨買入賣出，點解好似仲有嘢剩？就係因為買入同賣出係用唔同價錢咯。因此要將存貨嘅交易分類，然後要分開喺唔同嘅 account 入賬。首先，存貨嘅交易可分為4類：購貨 purchases， 將貨物退返出去 returns outwards， 銷貨 sales， 同埋顧客收回退貨 returns inwards。跟住4類交易會點樣影響存貨量呢？首先 purchases 同 returns inwards 都會令公司存貨增加，而 sales 同 returns outwards 則減少公司嘅存貨量。我哋先以存貨係資產嘅原則，即增加係 debit， 而減少係 credit 去諗。因此 purchases 同 returns inwards accounts 係要 debit entry， 而 sales 同 returns outwards 就係要 credit entry。大家睇下呢個例子，20X5 年8月2號，公司向 B Limited 賒貨200蚊，所以要 debit purchases account 同 credit B Limited account 200蚊。如果東主喺公司攞走啲存貨作私用，又應該點處理呢？首先，東主係以成本抑或售價攞走啲存貨，我諗應該唔會係售價啩。咁究竟係 purchases 定係 returns outwards？ 試諗一諗，旺仔南貨啱啱入咗30罐罐頭鮑魚，老細旺仔見到啲鮑魚幾啱自己食，咪攞咗2罐返去試下。然而，會計入賬嘅最大原則就係公私分明，因此攞咗2罐罐頭都要入賬。如果入 returns outwards 就會增加退貨總額，就會令人懷疑係咪供應商啲貨有問題，搞到要退貨。所以既然入咗30罐罐頭，老細攞咗2罐，咪即係鋪頭淨係入咗28罐。會計記賬就會係 debit drawings account、credit purchases account。存貨就好似公司嘅血液咁重要，因為冇存貨，公司就冇得運作。記錄同管理得好，就可以令公司健康發展。多謝收睇，請多多支持 ，subscribe 我哋啦！搞掂 BAFS，隨身學，隨心聽。